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莎莎。我諗呢條片出嘅時候呢，都應該係去到8月尾暑假嘅後期噶啦。找住呢個夏天的尾巴呢，我就再畫多一個夏天美甲呢個非常之閃亮嘅海灘風嘅彩繪啦。咁亦都順便想同大家介紹下一個之前冇講過嘅 product， 就係呢個螺紋背母膠，就可以好簡單地畫出呢一套望落係超級 fancy 嘅一個海灘美甲。咁一如以往啦，我哋會先畫咗個彩繪先，然後呢，我就會喺片末嗰度呢介紹下呢個螺紋背母膠嘅一啲特色嘅。咁好，事不宜遲，我哋就入正題啦。咁喺畫彩繪之前呢，先介紹下今日要用嘅用品啦。Top coat 同 base coat 就唔多講啦，每次都要用嘅。而今次因為想畫海灘啊嘛，咁會分咗海同埋沙灘兩個部分。海嘅部分呢，我係用呢一個喺淘寶買嘅牌子叫博樂嘅一個琉璃星光水鑽膠，咁就係一啲比較碎細閃同埋係有啲彩色。如果喐嘅時候，大家見到佢反射出嗰啲光呢，係非常之閃。我呢個顏色呢，係 L437，係一個少少偏向湖水藍嘅一個藍色底嚟嘅，因為佢咁 sharp 咧，好似有啲陽光反射出嚟嘅感覺咧，就好適合啦。咁而沙灘嘅部分咧，呢一支係 L425，咁係一個螺紋貓眼嘅甲油膠。咁呢個色咧就係一個黃色嘅底嚟。我一買呢個色已經係覺得佢完全就係一個沙灘感覺嘅一個甲油膠咯。咁因為我呢一支係貓眼嚟噶嘛，咁所以都需要配合一個磁石去用啦。咁另外，因為我今日都會想喺上面貼比較多少少嘅一啲立體感嘅鑽飾啦，有個星星啊，有啲珍珠啊、閃石啊，同埋有啲貝殼碎咁樣貼呢啲比較特少少嘅飾品呢，我都會用翻一個嘅加固膠咁，同埋為咗夾飾品就當然不少得一個鉗啦、點珠筆。咁以上就係今日要用嘅工具啦。咁畫呢個沙灘美甲咧，都係非常非常嘅簡單嘅。其實首先咧，我哋就用翻 L437 嗰個藍色，就喺近指尖嘅一半薄薄咁掃一層。因為沙灘嗰啲海浪啊、沙啊都係比較不規則噶嘛，咁所以咧嗰個邊際都係唔需要太在意嘅，隨心大概一半就 OK 嘅啦。咁簡單薄薄搽咗一層啦，我哋先去照一次燈。咁然後咧就再喺同一個 area 度補上第二層嘅色，個藍色開始明顯得嚟咧，都依然係有少少透，但係因為佢好閃啦，好多嘅碎鑽閃粉，咁所以就算佢係透透地得嚟咧，都唔會話令你指甲嗰個游離線好明顯好出嘅。游完第二次色，我哋再去照燈。咁海嘅部分呢，其實就完成咗噶啦。咁然後我哋就嚟到沙灘嘅部分，用翻頭先介紹過嘅 L425 螺紋貓眼膠。咁你會見到呢一支呢係超級結身嘅，因為佢有個螺紋啦，有個貓眼啦。搽完之後呢，其實有好多嘅工作要做，咁所以佢就特別結身，等你喺做嘅時候呢，都唔會因為花得太多時間，個指甲油流晒落邊咁樣咯。咁我哋就會喺頭先空白咗近指緣嘅嗰一半搽上呢個螺紋膠。因為貓眼通常我哋只會搽一次，咁所以咧呢個咧稍微厚少少都 OK 嘅。同樣啦，嗰啲邊線都唔使在意，因為我哋陣間都會撈勻佢噶啦。搽咗之後咧，大家會見到好明顯有啲一條條嘅紋嘅，就好似我哋啲珠光膠咁樣。我哋今日做沙灘啊嘛，我哋就攞翻呢支點珠筆，開始喺度不規則咁打圈，唔需要同一個方向嘅，你隨心得噶啦。沙灘啲沙都係一粒粒好不規則咁樣噶嘛。咁然後呢，我會再帶多少少上翻去藍色嗰度，營造翻少少嗰個海浪線。然後呢，因為呢個貓眼嚟噶嘛，咁我哋就會再多一個 step 呢，就要吸翻一個寬貓。簡單嘅寬貓其實都 OK 噶啦，就係想要嗰種好似有陽光照射落嚟啲沙度嗰種好閃靈靈嘅感覺。個磁鐵要擺耐少少。你先會見到嗰個貓眼光就會開始喐噶啦，咁都可以將個磁鐵咁樣擺喺後緣，斜斜地咁樣擺呢，你就會見到個貓眼光出咗嚟噶啦，咁就會見到一個好似啲陽光會跟住喐嘅貓眼咁。咁我哋又去照燈咯。咁呢個海灘其實就畫完噶啦，咁但係就咁一個海灘我覺得好寡啦，所以我就準備要貼呢一啲嘅貼色上去啦。黐呢一樣嘢呢，我就會用翻一個厚薄啲嘅 base 去做嘅，咁先薄薄咁喺全隻手指度搽一層啦。咁黐嘅位置呢，其實就好隨心嘅啫，我想低啲高啲，總之望落去順眼就 OK 嘅啦。
咁你都可以好似我而家咁，先擺晒上去，然後咧再用個鉗慢慢咁將佢調整去你覺得 perfect 嘅位嘅，篤下撩下咁樣，喐到一個你覺得真係滿意啦，覺得最靚嘅位啦，先至去照燈咯。咁喐到咁樣，我覺得都比較好睇靚啦，就可以去照燈。而家嗰個 base 已經固定咗咧，嗰啲貼飾基本上你唔好太大力整佢咧，佢都唔會喐噶啦。咁但係我會喺上面咧再搽一層嘅加固膠，等佢冇咁易甩啦。尤其係嗰啲金屬嘅配飾同埋珍珠咧，好容易會甩色氧化嘅。咁我哋搽一層加固膠俾佢咧，就可以保護得好啲啦。咁另外搽嗰陣上面嘅藍色同埋下面螺紋膠分開嚟 merge 噶嘛，咁所以佢哋都可能會有少少凹凸。搽呢個加固膠咧，亦都可以令到整體成個美甲 smooth 翻啲，唔會凹凹凸凸咁樣咯。搽完一層嘅加固膠啦，咁如果係自己隻手指嘅話咧，你可以搽完之後再咁樣倒轉 hold 2-3秒，等佢流翻去中間嗰個位咧出嚟，你嗰個指甲嗰個弧度都會靚啲咯。咁 OK 之後咧，我哋就去照燈。加固膠都係照30秒，同即膠係一樣啦。然後呢，我就再喺面搽花層嘅 top coat，跟住再照多60秒。咁呢個呢，就係完成品嘅手指公啦。咁其餘嗰幾隻手指咧都係用完全一樣嘅畫法，不過就隨心咁貼唔同嘅一啲海灘風嘅貼飾，咁就完成咗呢一套嘅美甲啦。大家見我貼咧，主要都係一啲以金色為主嘅，因為本身係有少少帶黃色嘅一個貝殼膠咧，金色出嚟個整體感覺就會更加突出。咁而珍珠我用咗一個幻彩，即係會反射出海光嘅一個珍珠啦，咁再加埋一啲點石啊咁等等咧，等佢望落去更加 bling bling 更豐富啲嘅啫。除咗我用呢啲，大家都可以考慮各種各樣唔同嘅貝殼，海星都有唔同 size，或者仲有呢個係椰子樹，總之一啲各種類型嘅海灘風嘅貼飾都有嘅。仲有我就用咗我喺 Daiso 買嘅呢一 set 貝殼碎，隨心咁抽咗1-2粒嚟貼嘅啫，呢度啊呢度啊咁樣。咁如果你真係話驚自己搭配得唔好，其實你直接喺 Daiso 亦都會有類似嘅呢一啲，佢哋叫 Jewelry Sticker， 係一啲佢幫你配搭好咗，你直接貼上去都 OK 嘅。講翻我哋今日想介紹嗰一個貝母膠啦，其實貝母膠咧簡單啲嚟講就係一個比較結身嘅一個珠光膠嚟嘅啫。如果你就咁搽嘅時候咧，就係平時嘅珠光膠一條條植物，加上我哋嘅點珠筆去做打圈，就可以畫到一啲圈圈嘅 pattern 啊咁出嚟。佢會有一啲唔同嘅底色，就好似我今日用呢個黃色啦，或者仲有啲可能粉紅啊、粉綠啊咁等等都有嘅。佢哋都出咗一種係透白色底嘅一種百搭貝母膠，就好似貓眼有一種百搭晶石咁樣咧。咁你可以配喺你本身底有嘅顏色，例如你想要灰黑色嘅，咁你就整一個深啲嘅黑色，然後再搽嗰個百搭透白色貝母膠上去。咁因為佢本身個底有少少透白，會令到你嗰個底色淺一少少啦，就好似張圖上面 show 出嚟呢個咁。嗰種百搭膠就可以配搭唔同嘅實色去做出唔同顏色嘅一個貝母膠咯。亦都有啲呢係入邊嗰個閃粉係會唔同顏色嘅，咁呢個就留待大家如果真係好中意啦，咁你咪可以買多幾種唔同顏色。新手想試下咦覺得好得意，我都會建議你買一支金或者銀嘅百搭膠嚟試玩咗先，因為佢可以做出更加多唔同嘅配搭嘅。除咗我今日整嘅呢一個海灘 feel 啦，普遍比較多人會用呢個貝母膠呢，就係呢個巴洛克做出一啲嘅唔規則嘅一啲紋，就好似呢張圖咁，貝母膠去做中間個 pattern， 然之後上下就用一個魔鏡粉嘅金色咁去做出一個邊線出嚟，5隻指甲可以做唔同嘅形狀啊，咁整出嚟咧都係一個望落去好 fancy 得嚟又好和諧嘅一個感覺咯。咁呢個貝母膠整體嚟講咧，都係一種比較點亮啦，比較夏天嘅感覺。喺嚟緊夏末嘅時候，如果中意嘅，不妨買一支嚟可以試下畫更加多唔同嘅夏日美甲 pattern 咯。今日要介紹嘅嘢就係咁多，希望大家睇完會中意同埋覺得有用啦。如果中意呢條片嘅，記住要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，或者留 comment 俾啲鼓勵支持我。我係莎莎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